阿Joan，多謝你先。今天這個嘅創業教育業咧，你就同大家分享了很多。多謝你邀請。多謝。逢星期六咧，我有啲嘅勵志故事咧，同創業有關，好多時都同啲朋友分享一下啦。咁點啊？有冇個故事同我哋分享一下？好啊，你考我急才，我講個雞嘅故事俾大家聽。咁咧就從前有一班流浪雞，即係唔係嗰啲即係農場養嗰啲嘅。咁有一班流浪雞，咁班流浪雞咧就周圍咁樣去揾食嘅。咁啊，點知咧就行嗰個地方咧就好慘啦，貧瘠都好緊要，周圍都冇嘢食。咁咧就突然間就發現原來前面有個農場，咁大家餓得好緊要啦，一二三就衝過去，就諗住可以有啲嘢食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好可惜啦，行近啲嘅時候咧，佢就發現咗咧，原來咧嗰個農夫就係將佢有一啲鐵絲網咧就圍住，咁佢哋就睇住啲嘢，就咫尺之間好近好近，咁就有啲谷啊，有啲食物啊，有水啊等等喺前面。但是奈何呢就前面有個鐵絲網就攔住了，他們就很辛苦就看著就沒得吃。有些雞呢就選擇，喂，我不信，因為鐵絲網可能呢我都是可以捐到過去的，即可能呢我都是可以釘到少少的。於是呢就不斷呢就釘啊釘啊釘啊這樣。但當來當去大家都知道啦，即農夫不是死的嘛，即他知道哇這樣不行，即是不可以啦，所以就沒得吃，始終都就釘到呢甩毛甩計，好慘！有啲嘢就傷咗隻眼啊，有啲咧就損咗個官啊，咁樣咁啊好慘，都係食唔到。咁不停，但係佢望住啊嘛，因為佢望住話真係好多喎、啊，好多喎、啊、咁樣。我哋都係繼續努力啲啦，睇下可以幾時啄到啦咁樣。咁始終都唔肯走。咁啊跟住咧，有一隻遲嚟嘅雞，有一隻遲嚟嘅雞，佢因為唔係去到咁近咧。佢先見到啲谷，佢係比較遠啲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見到一大班雞咧就圍咗喺度，係咁喺度狂啄。咁佢就遠啲咁樣去睇嗰件事，跟住咧佢就發現原來唔係好遠嘅啫，二十步之外咧嗰個鐵絲網嗰度原來係有個缺口嘅。咁佢嗱嗱聲走埋嘅時候，就係唔係同班傻雞一齊啦，佢就走咗過去嗰邊。只不過是行多幾步啫嘛，咁就已經可以好風騷咁樣就走咗入去，我已經開始食啦咁。咁呢一個故仔其實就話俾我哋聽咧，就唔好冚頭埋牆，即係千祈唔好你係見住人哋成功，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做生意，又或者係營商或者係揾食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，往往你會覺得佢好成功啊，所以我要做；我見到佢賺錢啊，所以我要做。這個永遠都是最拉尾，然後才可以達到的成果。你見到別人的成果，你見不到當初那種努力，或者是那種我們說的遠見，永遠你就是那隻傻雞。當年其實補習這個行業是經歷很多風波，大部分的入行的人或者我們說的行家，尤其是大型的，都是八十年代末九十年代初期的時候開始 establish 他們的生意，經歷的風波是數不盡。例如好似話政府嘅打擊啦，好高調嘅拘捕啦，有呢一個嘅教改啦，有2003年嘅沙士啦，亦都會有一啲條例上嘅改變啦，有兩個公開考試變一個啦，好多人就會係淨係睇到究竟而家我失去啲乜嘢？哎呀，英文嘅市場點解開始萎縮啊？點解而家咁多人唔補 elective subjects 啊？等等。倒不如我哋褪後一步去睇，可能你會見到好多其他嘅商機嘅，冇咗呢一份可以有其他份。你見到嘅唔好淨係下下見到嗰啲，你現有見到嘅谷，亦都唔好淨係覺得我好近㗎啦，我係咁就一路喺度啄。不如退後一步，遠啲咁樣睇。教育係要投資嘅，賺錢都係一樣，都係要首先投資同埋付出先。啱，所以咧褪後一步就海闊天空。係，冇錯。希望呢個故事，呢個 weekend 對大家有所啟發。多謝。